好咁啦，先講翻啦。其實呢一課咧 linear programming 係啲咩嚟嘅咧？咁啊稍後咧應該去到4.3、4.4啦，其實你先知道咩叫 linear programming 係啦。咁但係喺日常生活會用到嘅，咁但係就會同呢一個嘅 straight line 有關啦。咁所以咧先同你即係睇翻呢一度啦，點樣畫條 straight line 咧？係啦，一條直線。咁睇翻呢一個啦，咁呢個咧其實就喺你自己 remark 翻啦，就係你本書裏邊嘅 page 3。review exercise 嚟嘅 review exercise。好啦，咁你簡單睇翻呢一度啦。咁點畫條直線 recall 一下先啦。咁一條直線咧最少要3點就可以噶啦。咁通常咧我哋會揀其中2點啦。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問大家有冇反對如果我用中文補課，冇問題啊嘛，係啦。好啦，咁我哋通常揀邊2點咧？就係 x-y intercept 嗰2點，係啦，因為最簡單啦，即係如果要揾個y intercept 咧，即係當個 x 係0嘅時候啦，咁你 mark 到一點啦，即係塞入去啦，咁即係塞個 x 係0入去啦，咁所以容易啲揾個 y coordinate 啦，咁所以係2啦。跟住啦，或者我哋用埋另外一個啦，就係個 x intercept 啦，即係當 y 等於0嘅時候 x 係幾多咧？咁所以咧你已經本身咧已經有2點。好啦 ，mark 咗呢2點落去之後咧，咁你揾多一點去 confirm 做咩咧？佢係咪一條直線通過晒呢3點？因為呢條係直線嚟㗎嘛，咁點知係直線啊？記住呢啲係 power 1嚟嘅，個 index 係 power 1，咁一定係直線嚟嘅。咁所以如果你第3點咧唔喺呢條直線上邊嘅話咧，即係呢一條嘅話咧，咁即係話你應該裏邊有啲嘢揾錯咗，得唔得？咁譬如啦，你揀咩 x y 都得㗎啦。咁咧，譬如呢個係個 y 係4嘅時候，你揾翻個 x 出嚟又得，或者你揀個 x 係2啊，咁揾翻個 y 出嚟都得。咁但係盡量用整數，3點就夠啦。好啦，咁所以咧，譬如呢一度啦，可唔可以即刻揾翻啲 x y coordinates 出嚟啊？譬如呢一個咁樣個 y coordinates，即係當 x 等於0嘅時候啦，咁即時已經揾到啦。個 y coordinates 咧-2。OK， 咁你冇書你自己聽住先啦。好啦，咁跟住嗰個啦，當個 y 係-1嘅時候，咪照代入去咯。咁啊揾翻個 x 出嚟啦 ，x 係2啦，咁啊。好啦，咁跟住啦，就係當個 x 係4嘅時候啦。好啦，揾翻個 y 出嚟，咁自己遲翻嚟就自己喺度攞碌實，係啦。好啦，跟住最後一點啦，就係個 x 係4嘅時候啦。x 係 sorry 啊，我寫錯咗，係啦，應該呢個寫錯咗，應該第2個呢個係個 y 係-1啊。咁咧揾到個 x 係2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呢個係 x 係4嘅時候 y 係0啦。好啦，呢其實你初中學晒㗎啦，咁先不過 recall 一下。好啦，跟住啦，嗰3點係咩咧？0-2啦，2-1同埋4-0。咁你咪 plot 翻入去咯。譬如啦，0-2啦呢一度，x 係0啦 ，y 係-2，抹落去咯。跟住咧嗰點啦，2-1 x 係2啦 ，y 係-1。跟住第3點啦 ，x 係4嘅時候 y 係0啦。咁樣你會見到啦，一定係通過一條直線嘅。咁如果唔係啦，咁即係你畫錯啦，係啦。記住用間尺啦。咁有冇考過咧？公開試有考過畫線嘅，係啦，有考過。不過咧近幾年就調翻轉嚟，咁即係稍後同你睇翻公開試咯。咁咧畫完之後，唔該你寫翻呢條線嘅 equation 啦。好啦，呢啲純粹係考翻大家。我想問啦，我畫完條線之後有咩作用咧？呢條係 equation 嚟嘅。好啦 ，equation 裏邊咧，即係話啦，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啦，線上邊嘅其他點，而家有3點啦，你 mark 嘅。好啦，線上邊嘅其他點咧都係 solution 嚟嘅，記住。即係話啦，呢啲所有嘅點，因為線由點組成嘅，所有嘅點都有 x-y coordinates 啦，都能夠滿足到呢條 equation， 呢個係 equation， 冇問題啦。好啦，咁但係萬一我如果想揾 inequality in two unknowns 嘅 solution， 咁我又點表達咧？唔知大家明唔明啦？咁其實呢一課咧最主要個 linear programming 咧就會同到 inequality in two unknowns 有關。咁所以咧我睇你嘅 worksheet 啦，呢度。好啦，咁所以咧第一個部分咧就係 linear inequalities 啦 in two unknown。好。
好啦，先啦，如果我已經有條直線啦，嗰條直線咧嘅 equation 頭先教咗大家點樣畫啦，譬如第一題呢一度。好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就想你話翻俾我知，究竟而家呢個 shape 咗嘅部分，咁佢都有好多點噶嘛。好啦，頭先就講咗俾大家知啦，線上邊嘅點啦，就係呢條 equation 嘅 solution。咁但係如果我想表達 inequality 嘅 solution，in two unknowns啦，譬如有條咁嘅 inequality，咁我哋點樣表達翻咧？我哋就會 shape 咗佢，油咗顏色。好啦，咁但係啦，你會見到啦，呢條線啦，譬如呢條 equation 啦，分開咗有兩個部分嘅，界開咗兩個部分嘅。好啦，咁呢兩個部分咧，我哋有個名嘅。嗱，如果你畫個垂直嘅箭嘴啦，其實呢個箭嘴好似指上邊咁樣啦。好啦，如果你畫條線由呢條即係呢條直線啦，畫個箭嘴，呢個箭嘴係垂直於佢條線嘅，咁你見到佢指向下邊嘅，見唔見到？好啦，咁所以咧紅色咧嗰個箭嘴指向上邊咧，我哋有個名叫做 upper half plane。咁你可以自己 remark 翻喺你張 worksheet 上邊啦，因為我唔會特別睇翻書噶啦，係啦，咁或者喺上邊呢度有 notes 啦，你都會見到嘅，係啦。好啦，咁下邊藍色箭嘴咧，我哋叫 lower half plane。指向下邊就叫 lower， 指向上邊就係 upper。好啦，咁但係呢兩個部分又代表緊啲咩咧？其實就已經代表緊咧，其實呢度呢個部分咧有好多點喺度噶嘛，即係好多 x、y coordinates，好多唔同嘅點咯。咁所以啦，佢其實係表達緊咧 inequality in two unknowns 嘅 solution。咁但係我哋點樣表達咧？咁我睇翻啦，佢話啦，一條 inequalities 啦 in two unknowns， 譬如啦，我而家有呢一個 inequalities 啦。咁大個等於啦，或者細個等於啦。咁原來啦，我哋都可以用下邊呢啲 step 啦去表達翻佢嘅 solution 嘅。Step one， 好啦，如果咧而家呢度係包含咗 equal， 一個係大個等於，一個係細個等於，係啦，都包等於嘅話咧，記住我哋會畫實線 solid line。咁如果萬一條 inequality 係唔包等於嘅話啦，我哋會點樣咧？用 dotted line。即係呢一個虛線，咁啊自己寫翻低啦。虛線嘅，即係如果唔包等於嘅時候，咁我哋會用虛線啦。呢個第一個 step 啦。好啦，跟住啦，第二個 step 啦 ，determine which half plane represent the solutions of the inequality by the following method。咁咧主要咧我哋會用第二同第三個方法。第二、第三，好啦，咁啊睇住咯喎。自己攞 note 先，不如把 Emily 擺喺你隔離，叫佢哋攞。好啦，咁我哋睇翻啦，咁我哋咧第二個方法啦 ，check， 即係我哋揀一個 test point。咁通常我哋會揀邊一點咧？只要咧條線咧冇擲住00咧，通常我哋會揀 origin 嗰點。origin 嗰點。好啦，咁我哋望下啦，譬如呢一個00。呢一點喺度噶嘛，喺個 upper half plane 上邊嘅 upper 嘅。好啦，咁如果我擺落去啦，咁你試下 test 下佢啦。譬如呢一個例子啦，呢一條得唔得咧？呢條啦，不如就用呢個 example 啦。譬如啦，00呢一點啦，而家咧喺邊個 plane 上邊咧？就喺個 lower half plane 上邊嘅。見唔見到而家個箭嘴指向下邊噶嘛？呢一個。即係喺個 lower half plane 上邊啦。好啦，咁如果00我擺入去啦，咁究竟能唔能夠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 咧？譬如啦，呢一度0加0減1，即係負1啦。好啦，負1係咪細過或者等於0啊？係嘅喎，咁即係能夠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 啦。但係00而家喺邊啊？喺個 lower half plane。咁所以咧，所有嘅點喺 lower half plane 咧都係 solution。好啦，咁我哋望下第一條呢一個啦，第一，咁就即時一齊做啦。好啦，00咧呢一點喺邊一度咧？喺個 upper half plane 嘅，得唔得？咁我哋 check 下佢啦，究竟能唔能夠滿足到條 inequality 啦？咁sorry 啊，呢一個，我講埋第二個方法先啦，係啦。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啦。好啦，第二個方法即係第三啦 ，method 3。咁咧就攞個 y 做個 subject。好啦，譬如啦，呢一條式裏邊咧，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個 inequality，叫你咧表達翻佢嘅 solution 啦。好啦，咁呢一度啦，如果我用個 y 做 subject 咧，個 y 咧就會係細個
個 y 咧就會係細過啦，負 x 加1。好啦，如果我用 y 做 subject 就會係咁樣啦。咁但係我點樣決定邊一個 half plane 係佢嘅即係 solution 咧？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睇翻而家呢個係細個。好啦，加上呢個係一個 positive y。記住啦，當我哋咧 make y 係個 subject 嘅時候咧，盡量令到個 subject y 嘅 coefficient 係 positive。唔該寫得佢啦 ，positive。咁如果你見到啦，呢個係 positive y 細個嘅，逢係細個啦，我哋就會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好啦，但係如果咧 y 咧係大個嘅，即係你 make 咗個 positive y 做 subject 嘅時候咧，咁咧記住啦，逢係個 inequality sign 啦係大個或者包埋等於啦，我哋一定係 shake 個 upper half plane 嘅。係啦，唔該寫低佢啊呢度。咁所以咧，跟住我哋就根據呢一樣嘢啦，就 shake 個 half plane。得唔得？兩個原則。好，咁我哋睇下呢一題咯。好啦，譬如啦，而家咧呢一度有條 equation 啦，呢一度咧係講緊條直線嘅名嘅啫，佢條 equation。好啦，咁但係咧分咗兩個 half plane 啊嘛。好啦，但係而家 shake 咗邊一部分啊？我哋 shake 咗個 lower 喎。咁即係話應該而家佢話咩咧？佢問你啦 ，the shaped region represent the solutions of the inequality 啦。Write down the inequality。咁究竟而家 shake 咗呢部分係表達緊邊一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咧？記住啦，如果我 shake 個係 lower 嘅話，望下呢一度 lower half plane， 咁即係其實佢係講緊細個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 y， 咁啱而家個 y 就係 subject 啦，細個。好啦，咁但係包唔包等於啊？睇呢條線啦 ，solid line，solid line。記住啦 ，solid line 咧，即係話佢一定係包等於嘅，包等於嘅，即係細過負2x減4啦。明唔明白呢度？好啦，再嚟啦，下一條12啦，即係第2啦。好啦，而家咧指向 upper half plane 嘅。好啦，代表緊邊一條 inequality 咧嘅 solution 咧？如果係 upper 嘅，你寫低咗噶嘛呢一度 upper half plane。好啦，咁但係而家咧呢一個係咪 positive y 啦？咁你可以嘅話咧，你可以 make 佢做 subject 先嘅，即係 y 咧即係等於負4x啦，啱唔啱？啱唔啱？好啦，咁如果呢個係 shake 緊個 upper half plane， 即係話一定係講緊大過等於 solid line 嘛。咁所以咧，如果我用呢一條咧，其實 y 咧就會係大過等於負4x。咁但係有啲同學問啦，咦，我可唔可以唔好調過去啊？就咁，因為而家已經係 positive y 啦嘛，可唔可以就咁直接寫4x 加 y 大過等於0咧？係得嘅，只要呢個咧個 coefficient 係正啦，其實你已經可以決定到噶啦，得唔得？所以咧呢一個好重要啊！如果你用緊第3個方法去揾啦，一定個 coefficient of y 係正數嚟嘅 ，coefficient of y 正數嚟嘅。得唔得？咁但係頭先咪講過可以用第2個方法嘅 second method 嘅 test 個 point 嘅。好啦，望下呢一度啦。咁你睇下啦，如果00咧喺呢一度嘅話，究竟能唔能夠滿足到條 inequality 咧？係啦，譬如啦，如果而家我條 inequality 其實記住啦，個 shake 個 half plane 咧一係。好啦，呢一條咧，而家咧係就 shake 咗個 ，shake 咗個 lower half plane 嘅，但係你要小心喎。而家個 coefficient of y 係負數，咁點算啊？點算啊？嗱，有兩個方法你諗下。第一，你整到個 y 係正數先。點樣整到個 y 係正數啊？調過隔離咯。好啦，調過隔離啦，呢個就係咁樣嘅。好啦。要 make 個 y 係正數啊嘛，好啦，咁我擺翻喺左邊啦，咁即係將佢兩個對調啦，對調位咯，咁樣啦。
好啦，只要你令到個 y 係正數嘅話啦，跟住你可以點樣啊？咁而家可以決定咯喎。而家咧就 shake 咗個 lower half plane。如果呢一個係個 coefficient of y 係正數 ，lower half plane 會點樣啊？即係話而家係講緊呢條嘅 inequality。不過要小心兩樣嘢。而家係用緊乜嘢啊 ？Dotted line。如果呢個係 dotted line 嘅話啦，呢個符號係咩啊？唔包等於嘅，記住啦，係大個嘅啫，得唔得 ？Sorry， 大個，sorry， 唔好意思啊 ，lower half plane 係細個啊，細個嘅啫，唔包等於，唔包等於。好啦，咁如果我還原翻去啦，因為我唔想左調右調啦，我唔知大家可唔可以觀察到啦。好啦，如果我寫還原翻啦，還原翻呢條式，即係呢條式。好啦，咁即係話咧個 4x 啦減 3y 啦，即係話將呢一個調過去，個12又調翻過嚟啦。咁即係換言之咧，你就會見到 4x 減 3y 咧就會係大過12。咁即係話，就算你寫呢個答案或者呢個答案啦，其實都係代表緊咧呢條 inequality 同一條 inequality 啦。咁但係我想你觀察少少嘢啦。頭先我咪講咗呢個方法咧，一定要用 positive coefficient of y 嘅。好啦，萬一而家呢個係負數，嗱正數啦，如果係 lower half plane 啦，正數啊，嚟多次啊。如果呢個係正數，正 3y 加 3y 嘅話咧，如果係 lower half plane 就一定係細過呢個嚟㗎嘛，應該。好啦，咁但係由於而家呢一個係 negative，咁所以呢個符號咧一定要調轉，因為個 rules 咧係講緊正 y 嘅時候，正 y 嘅時候，咁你望翻啦，咪 match 翻呢個答案咯，得唔得？咁所以你記住記一條 rules 嘅啫，就係當呢個 coefficient of y 係正數嘅時候咧，呢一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個 rules 咯。幾時係細個等於啊，或者就咁細個啊？當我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 嘅時候，好啦，但係幾時用大個啊？當我 shake 個 upper half plane 嘅時候，不過都係講緊正 y coefficient of y 要係正嘅。咁但係萬一佢係負啦，咁點算啊？呢個 rules 就會 reverse 咗啦，得唔得？咁所以呢個時候咧，點解無端端我明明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 會變咗大個咧？咁其實因為呢一個係一個coefficient of y 係負數咯，明唔明白呢一度？咁我陣會俾翻書裏邊講翻一個 notes 俾大家知嘅，係啦，裏邊有嘅。好啦，譬如呢一條咁樣點做啊？呢一個可唔可以即時判斷到啊？而家咧就 shake 咗個 upper half plane 嘅。好啦，應該條 inequality 佢講緊咩咧？但係呢個係負 y 喎，負2y 喎。咁所以咧原則上咧 upper half plane 咧應該係大個嘅。咁但係由於呢個係負啦，咁所以呢個錯啦，咁咪會變咗細個，係啦，咁所以細個嘅。好啦，包唔包等於咧？請問包唔包等於啊？包定唔包？點解唔包啊？係點解包啊？好啦，譬如呢一條咁樣，點解我冇包等於嘅？頭先咪講咗咯 ，dotted line 虛線咧，即係唔包呢條 equation。虛線即係話呢條線上邊嘅點咧唔包嘅，唔係 solution 嚟嘅。咁所以我點樣表達啦？咪就係大個咯，唔會寫等於啦。好啦，呢一度都係呢個咧係 solid line 嚟嘅。咁即係話包唔包呢條線上邊嘅點咧？包嘅。咁所以呢個咧係細過等於，得唔得？包埋等於嘅。識唔識坐呢度？好啦，咁啊自己做埋呢兩條啊。即時應該判斷到㗎啦，自己寫埋。即係當然你可以 make 個 y 係 subject， 不過你見到佢個 coefficient 其實你已經判斷到㗎啦。嗱，第一個 step 正 y 嚟嘅，第二個 step upper half plane， 所以係正常嘅情況，正 positive y 啦。好啦，咁所以咧呢個一定係揀大個啦。但係包唔包等於啊？包唔包等於？
唔包啊，因為 solid line 唔包等於，咁其實已經做完㗎啦。你寫到條 inequality，咁所以記住啦，而家我哋想做啲咩咧？第一部分就係想表達翻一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咁即係話呢一個 plane 上面嘅所有點都係呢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但係包唔包等於咧，就視乎你用緊虛線定實線啦。咁如果用緊虛線咧，呢條線上面嘅點唔係佢嘅 solution， 記住呢樣嘢。好啦，譬如呢一個用緊實線嘅，不過要小心嘅一樣嘢就係咩啊？個 coefficient of y 負2嚟嘅喎，嗱正路啦 upper half plane 啦，就應該係大個嘅，同埋係等於嘅。咁但係由於呢個唔係正 positive coefficient of y 啦，咁所以咧呢個符號錯㗎啦，所以一定係調翻轉得唔得呢一度？嗱呢個 rules 咧，大家一定要記咗佢啊！咁所以咧就判斷到就係講緊呢條 inequality 啦。有冇問題呢度？得唔得？好，咁嗱呢個第一部分啦，咁但係啦後邊嗰部分啦就係你 shake 翻相應嘅部分，表達翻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啦。譬如而家我有一條 inequality， 不過今次冇 x 嘅，咁即係話你先要有條 equation 啦。好啦，第一個 step one， 你要有條 equation y 等於4先 ，y 等於4。好啦，跟住啦，而家咧冇等於嘅呢一個，咁即係話我畫呢條線嘅時候就會用虛線啦 ，dotted line。嗱條線就俾咗你㗎啦 ，dotted line。點解用虛線咧？希望大家知道點解。好啦，咁但係而家咧佢話所有嘅 y 咧都一定要係大過4。我想問啦，而家呢條線咧分開咗兩個部分，一個就係呢個 upper， 另外就係 lower。upper 代表咩啊？喺度，逢係 y 都會點啊？譬如呢個係5啦、6啦、7啦、8，即係如果我用整數嘅話，所有喺上邊咧，其實係講緊大過4咯。好啦，如果呢條打橫嘅線嘅下邊，所有嘅 y， 如果用正數嘅話，所有嘅 y 或者用整數啦，所有嘅 y 咧都會係細過4嘅，啱唔啱？好啦，咁所以我哋應該 shake 邊一個部分去表達呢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啦？咁咧 upper half plane 咯。咁當我哋畫嘅時候咧，你唔使油㗎啦，你用虛線，即係用啲斜線就得㗎啦。咁但係唔好勾咗個範圍啦。咁佢呢個範圍就係俾咗呢格仔你啫嘛。咁所以咧 shake 咗呢個部分就得啦。明唔明白呢度？好，咁隔離都係啦。好啦，隔離又係啦。咁呢一度咧，先我哋第一個 step 要畫咗條 equation 先。咁頭先咧同你溫過㗎啦。如果要畫一條直線 equation，落個 coordinate plane 上面啦，我哋用3點啦，即係譬如你11、22、33啦呢一個。咁咧，但係條線咧俾咗你㗎啦，係啦，俾咗你啦。咁所以如果俾咗你嘅話咧，呢一度一個係 upper half plane， 呢個係 lower half plane。好啦，但係我要表達呢一個喎，望一望呢個係正 y 嚟嘅，啱唔啱？coefficient of y 係正，而家用嘅符號係細個，咁即係正常情況下，我哋就一定係 shape 個 lower half plane 啦。好啦 ，lower half plane 即係呢一個部分 shape 咗佢咯。有冇問題呢度？冇堂唔知做緊咩？好啦，咁頭先咧講咗一個即係呢一個方法啦，咁繼續做埋落去啦。咁但係咧，譬如呢一個咁樣啦，即時你都可以諗到啦。條直線咧就俾咗你啦，呢條咧係代表緊個 equation。但係而家咧，我想表達咩咧？呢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唔包等於，咁所以一定係俾你係虛線。嗱呢啲咧唔會俾你嘅，你要自己畫嘅一定，你要自己決定係虛線定實線。好啦，咁但係而家係大個喎，呢個係正 y 喎，正嘅 y 喎，大個咁即係正常情況 shape upper half plane 啦。upper half plane 咪就係呢一個部分咯。咁啊頭先有一個方法咧講咗咧可以 test 個 checkpoint 嘅00。好啦，咁你都可以諗下嘅。而家咧00咧究竟能唔能夠滿足到呢條式？如果你可以嘅話，你可以用00嘅。好啦，左邊係0啦。好啦，右邊會點咧？如果右邊係0嘅時候咧，即係 x 係0嘅時候咧，應該係1嚟嘅。0大唔大過1啊？唔大個啦，咁即係滿足唔到呢條式，咁即係呢個唔係 solution。如果呢一個
plane 上邊00，而家佢係喺 lower half plane，唔係 solution 咧，即係話其他都唔會係 solution。咁所以我哋一定係 shake 另外一個。即係呢個就係個 check point 嘅方法。再講一次啊，00咧，因為喺個 lower half plane 上邊，所以凡係 lower half plane 咧，如果00滿足唔到呢條 inequality， 其他點都唔會滿足到啦。咁所以我哋唔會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 一定係 shake 個 upper， 即係兩個 method 都會 match 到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淨係識第三個 method， 即係個 rules 嘅話，咁咪記咗個 rules 啊，足夠㗎啦其實。好啦，咁啊俾啲時間你做埋10、11、12 shake 咗佢啦。咁咧10應該好簡單啦，都係正 positive coefficient of y 啦，係咪？好啦，如果 positive 嘅話，咁呢個係大過等於啊嘛 ，upper 咯。咁你提翻啦，每一張 worksheet 應該後邊都有答案嘅，咁但係最好唔好睇住啦，係啦，最尾後邊有答案嘅，即係預備埋㗎啦。好啦，11啦，都係正 y 嚟嘅喎 ，positive coefficient of y，lower half plane 啦，咁啊自己判斷翻邊個係 lower 啦，係啦，咁啊應該判斷到啦，即係呢一個。好啦，12啦，嗱12就一定要小心啦，望下呢一度啦，呢一個咧 coefficient of y 咧係負數嚟嘅。好啦，如果正常嘅話，大過應該係 upper 噶嘛，但係由於呢個係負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唔啱啦，呢個 rule 啱啱 reverse 咗嘅，都會係 lower half plane 嘅，得唔得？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會 shape 邊一個部分咧？呢個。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唔係好清晰喎，咁我哋可以用 check point 啦 ，check 00。我想問而家00喺 lower half plane 定係 upper half plane 啊？00喺呢度。好啦，嗱我未做呢個之前，未 shape 之前，我唔知邊個係要 shake 嘅部分，咁但係00咧而家係 lower half plane， 咁但係我想問啊，如果我擺00入去 check 00啦，好啦，左邊望一望啦，咁即係4乘0再減3乘0啦，咁即係左邊係0㗎啦。好啦，右邊咧係-12，請問0係咪大過-12啊？係喎，0係大過-12，咁即係話咧00呢點咧能夠滿足到 satisfy。呢條 inequality 啦，既然佢能夠 satisfy 呢條 inequality 滿足到00係答案，00而家喺邊個 half plane 上面啊 ？lower half plane， 咁即係話所有喺 lower half plane 嘅點都能夠滿足到咯。呢個就係個 check point 嘅方法。咁我哋會 check 00，因為容易 substitution 啊做。咁你話我唔 check 00得唔得啦？你就可以揀 lower half plane 嘅任何一點都得嘅，譬如我揀11。11咧都係喺呢個 lower half plane 上面噶嘛，咁咪 check 11咯。咁譬如呢個1 1，咁呢個係1嚟嘅。1係咪大過-12啊？係喎，咁11喺 lower half plane 都能夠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 啦。喺 lower half plane 係其他點都會滿足到咯。咁我咪 check 呢個部分咯。呢個就係個 method 2 check point， 得唔得？你可以 check 任何一點嘅嗰個 half plane 上面任何一點。好啦，如果嗰一點都能夠滿足到，其他都滿足到。好啦，咁所以點解我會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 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兩個方法得唔得？有冇同學有問題？冇問題。好啦，咁如果冇問題咧，就做埋呢一個啦，最後呢一題啦。好啦，佢話啦 ，in the figures 啦 ，the shake division represent the solutions of the inequality. Write down the inequality。好，呢個啦正嚟嘅 ，shake 咗邊一個部分？ lower half plane 啊嘛，咁所以啦條 inequality 應該係乜嘢 ？lower half plane Sally 啊，咩嚟㗎？應該係13啊。shake 咗個 lower half plane 喎，正數嚟嘅喎，正 3y 喎 ，positive 3y。細個定大個啊？細個定大個啊？就係緊張喎 ，lower half plane 記住啦，個 rules 啦。如果呢個係正 y 係正常嘅情況之下啦，就係細個嘅，一定係細個嘅。咁所以啦，
俾咗個細個嘅符號佢先，唔好理咁多啦。好啦，第二樣嘢要記住呢條係實線，咁所以一定係包埋等於，清唔清楚？唔好漏啊！呢啲漏咗唔抵啊！清楚啦。好啦 ，B 啦，佢問你啦，如果啦有一個 order pairs 啦，不過咧個 y、x coordinate 我唔知嘅，淨係知個 y 嘅啫，能夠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B 咧係 integer 嚟嘅，問你啦，最大值係幾多？個最大值 B 嘅最大值係幾多？點揾呢？其實咩意思啊？我想問呢一度，你記住啦，而家即係話我知個 y 係-0.5，好啦，咁但係咧，乜嘢點先至乜嘢嘅 coordinate 咧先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 咧？就係 shift 咗嘅部分。逢係你見到咧個 y 係-0.5，y 係-0.5咧，望一望啦。如果我畫條直線落去咧 ，y 等於-0.5咧，-0.5即係喺呢一度。sorry 呢一度，好啦，我畫條紅色線啦。咁即係咧 y 等於-0.5咧，就應該呢條線嚟嘅。嗱，你畫唔畫唔緊要，我而家只係解釋翻啫。好啦，我想問啦，有邊啲點個 x 係整數嚟嘅，係能夠滿足到佢啊？好啦，你會見到啦，好多點都得啦。咁因為只要喺呢個範圍裏邊咧，就能夠滿足到佢噶啦。咁所以啦，你望下啦，個 x coordinate 即係個 B 啦，包括呢一點。好啦，呢一點，即係如果喺呢個範圍裏邊啊，好啦，呢一點都係嘅，啱唔啱？好啦，咁如果你睇翻咧呢啲點咧，分別就係4-0.5啦，跟住啦3-0.5啦，如此類推啦。咁而家我想問你咩咧？請問佢問你咧個 B 嘅最大值，即係個 x coordinate 最大值係幾多啊？當個 y coordinate 係-0.5， sorry 呢點都係啊，呢點都係0，因為0都係 integer 嚟噶嘛。好啦，邊個係最大值啊？4、3、2、1、0、-1，最大值咪4咯。咁所以你就要答到個4出嚟啦，即係個 B 係4啦。咁啦，佢叫你 find the maximum values of B graphically。嗱，如果係真係叫你 graphically 咁揾啦，你記住一定要畫呢條直線。你畫完出嚟，咪睇到呢個係最大咯。咁啦，你可以話啦 ，from the graph。好啦 ，B 咧就會等於唔使解釋噶啦，你畫到條線，嗰條線就係，sorry，B 就係4嚟嘅。咁但係有啲同學話啦，我可唔可以用計算方法啦？其實計得㗎，係啦，基本上你可以計喎。嗱，睇住呢度啦。咁如果我哋塞個 y 等於-0.5 into the inequality。好啦，咁咧個 y 係-0.5啊嘛。sorry 啊，細個等於呢個啦，係咪？好啦，如果我計嘅時候，咁由於啦 B 要係咩啊 ？integer， 邊一個係最大值啊？我想問，由於啦 x is an integer 啦。咁所以啦 ，the maximum values of x 啊，咪就係4咯。因為呢個係 integer 嚟嘅，咁所以 x 一定要係4啦。咁但係亦問緊你咩啊？個 B 啊嘛，因此啦 ，B 即係等於4咯。咁但係用唔用得呢個方法啊？喺呢條數裏邊唔得啊，因為咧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樣嘢咧 ，graphically。咁所以咧，你係冇必要畫呢條線落去揾出嚟，明唔明白？咁但係如果佢冇限制咧，問你個 maximum values of B 係幾多，計得㗎啦，即係話聲俾大家知啊！呢一度清唔清楚呢度？呢個第一部分啦，好搞掂，識判斷 inequality 嘅部分啦。好啦，咁但係咧，我想睇埋4.2啦。
好啦，4.2啦，佢話啦 ，solve system of linear inequality in two unknowns。咩叫 system 咧？即係多一條 inequality。我想揾翻個範圍出嚟，咁其實方法差唔多，所以要你頭先4.1咧，你明就得啦。有冇同學唔明4.1做緊咩嘅？有冇唔明？唔明呢個繼續落，咁你睇下可唔可以明多少少啦？咁但係就會多過一條嘅 inequality 你要去 solve 啦。好啦 ，a system of linear inequality in two unknowns 啦 can be solved and represent graphically， 都係用到 graph 嘅 method 去 solve 啦。咁其實真係你要顯示翻邊一個範圍、邊一個部分啦，喺個圖裏邊咧係顯示 solution of system of inequality 啦。好啦 ，step 1。Draw the boundaries 啦 and use the arrows to indicate the half plane represent the solution of individual inequality。好啦，譬如呢一度下邊呢一個啦，我有兩條 inequality 啦，咁佢叫你做啲咩咧？首先啦，根據頭先4.1嘅原則啦，請你用箭嘴嗱，呢度係講緊用箭嘴啊，去表達翻邊一個 half plane 係佢嘅 solution。譬如啦，望下呢一個，好啦，第一條 inequality 啦，就係 x 加 y 細過等於1啊嘛，咁先有呢條 equation 先啦，因為條直線啦，記住係由 equation 表達翻去嘅。嗱，唔好寫 inequality sign 啊，呢條 equation 嚟嘅。好啦，邊一個 half plane 係講緊細過或者等於1啊？頭先咪講咗咯，如果根據4.1咧，呢個係正 y 嘅話咧，就係個 lower half plane 啦。正 y 係細個，咁所以咧你應該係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 嘅，得唔得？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如果我畫個箭嘴，好啦，呢度咧我畫咗兩個箭嘴嘅，點解咧？因為一陣仲有一條線你畫咗上去嘅，因為呢條線咧將佢 cut 開咗兩部分，咁所以咧兩邊都畫個下箭嘴落去，得唔得？嗱，唔係隨便飛嘅一個箭嘴。唔該，你畫得靚少少，大約垂直，指落下邊，得唔得？好啦，另外一條線啦，呢條線嚟嘅，好啦，等於，咁唔該你畫咗條 equation 先啦，等於，咁但係咧個符號咧係大過等於，原本咧大過咧應該係 upper half plane 嘅，不過由於呢個係負2，咁所以咧個原則咧就會 reverse 咗啦，會變咗 lower 嘅。好啦 ，lower half plane。Lena， 翻嚟唔好瞓啦，係啦。好啦 ，lower half plane 啦，咁望下呢條線啦。咁因為你其實呢個圖裏邊多過一條線噶嘛，咁所以咧，當我畫嘅時候咧，我會畫兩個箭嘴嘅，因為將佢分開咗兩部分。好啦，咁你睇下啦，呢度有4個部分嘅，1、2、3、4，係咪分開咗4個部分？請問邊個部分由兩條線、兩條不同嘅線嘅箭嘴包住啊？係咪只有呢個部分啊？譬如呢個第二部分得一個箭嘴啫嘛，啱啱冇啦。好啦，呢個部分都係冇箭嘴包住添。好啦，到呢個部分得呢個箭嘴包住咗啫嘛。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嗰個部分咧就係呢一個部分啦。咁點解我會 shape 呢個部分咧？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符號係代表緊咩咧？N 啊，因為我哋要揾到一點啦，或者嗰啲點啦，能夠滿足晒兩條 inequality。咁即係我要揾啲咩咧？我要揾個 overlapping region， 重疊咗嘅部分啦。即係如果你仲記得咧嗰個嘅 inequality 啦 ，in one unknowns 嘅時候啦，即係譬如啦。呢度題外話啦，提翻啦。譬如啦，我有兩條 inequality， 一條係 x 大過3 and 另外一條啦係 x 細過7咁先算啦。好啦，如果呢個係 and case 嘅時候，我哋點樣畫㗎？如果你仲記得啦，我哋會畫 number line 啦，一個係3啦，一個係7。跟住咧大過3啦，即係呢一個部分。好啦，細過7啦，唔包等於啊，即係呢個部分。好啦，如果我哋揾翻個 solution 咧，我哋會揾翻咩啊？個 overlapping region， 咁即係話只有呢個部分係 overlapping， 得唔得？同樣啦，你都可以望翻呢一個啦。嗱，如果我講緊第一條 inequality 呢一個，因為我 shape 咗個 lower half plane， 嗱，我用其中一隻顏色啦，用紅色表達。
咁即係我 shake 呢個部分啦。第一條 inequality 呢一條啱啱 lower half plane， 不過咧我就要簡化啲，我哋唔想畫太多 colour 啦，用個箭嘴。好啦，跟住另外一條 inequality 啦，望翻啦，我用藍色啦今次，咁咧都係 shake 咗個 lower half plane 嘅，咁即係呢一條線，呢一條線 lower half plane， 咁如果我用藍色去 shake 咗佢啦，好啦，邊一部分係 overlapping 啊？咪得翻呢一個部分咯，呢個部分咯，咁所以咧最後咧呢個就係答案啦。咁所以最後我哋淨係 shake 呢一部分啫，明唔明白？咁如果你用顏色啦，你翻屋企都可以有顏色嘅，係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 overlapping region。有冇問題呢度？好，咁啦，而家開始咯喎，咁啊做下呢一題啦。好啦，而家咧佢話啦，下邊有兩條直線啦，咁咧分咗做幾個 region 啦，4個 region， 兩條直線咁分4個 region 啦。好啦，請你答翻啲問題啦。佢話啦，邊一個嘅 region 咧係代表緊呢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淨係單獨睇一條。好啦，咁啊睇翻佢條直線先。咁佢條直線咧即係等於0啦，等於0即係講緊呢條直線。好啦 ，inequality， 但係呢個係負喎。咁請問應該邊一個係個 region 係代表緊佢嘅 solution 啊？記住呢個係負大個，嗱大個原則上係 upper 嘅，不過由於呢個係負 lower half plane 跟住呢條線呢度咯，得唔得？咁所以寫翻啦，即係3同4。係，翻嚟唔好傾偈啦，唔該做咗你份 worksheet 啦。3同4。好啦，跟住啦，另外一條 inequality 啦，咁啊睇翻條直線先，呢一條直線啦。好啦，正 Y 嚟嘅最簡單啦，正 Y 如果係細個嘅，一定係跟原則嘅啫。lower half plane，lower half plane 即係呢一個1同4。好啦，咁如果要揾翻個 region 啦，係表達翻呢兩條 inequality 嘅 common solution， 即係話我哋要揾翻個 overlapping region。咁啊望下呢一度你答嘅嘢啦 ，overlapping 咪即係第4個 region 咯。咁所以咧最後咧其實你只係 shake 呢個部分就得啦。不過呢度唔使你 shake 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要 shake 咧，其實係講緊第4部分咧，就係呢個 system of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啦。明唔明白？係啦，咁佢 step by step 教你啫。好，咁而家試下做呢一個啦。咁呢一度咧，佢就叫你做啲咩咧？已經俾咗個 shaded region 你啦，就係呢兩條嘅 system inequality 嘅 solution。咁啊，叫你寫翻呢啲嘅 inequality 出嚟。咁記住啦，寫翻嘅時候咧，記住一定要用呢個符號，因為係同時滿足到。係啦。好啦，咁而家咧，佢 shake 咗呢個部分啊嘛。咁我根據呢兩條直線。呢條直線畫翻個箭嘴先，而家呢個係向上嘅，係咪？好啦，到呢條直線啦，而家 shake 出嘅 region 咧係呢個部分，咁所以我都畫翻個箭嘴落嚟先，指咗上去嘅。好啦，咁啊望下啦，第一條線咧 y 等於5，咁如果係指緊上邊，即係代表緊啲咩啊？代表緊 y 係大過5啦。包唔包等於啊？包定唔包？點解包啊？係啦，實線啊，因為用緊實線嘅。好啦，到呢條直線啦 ，y 等於 x， 但係啦指咗向上邊喎，即係話呢個部分就係佢嘅 solution 啦。好啦，咁所以咧 y 正常嘅，因為 positive coefficient of y 即係大過都包等於大過 x。得唔得？咁所以點解臨尾會 shake 咗呢個部分？原因就係講緊呢兩條嘅 system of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啦。好啦，跟住啦，第3啦，同樣啦，我都會畫咗箭嘴先嘅。好啦，第一條線啦，呢條線向上，呢條線箭嘴向下。咁請問個 inequality 係咩咧？自己做啊！
咁有啲同學仍然都唔係好知咧，向上向下代表乜嘢啊？咁就嗱，我喺呢一個部分講多一次，我就用第9條啊。好啦，咁你記一個方法啦，唔好用 check point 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唔知咩為之向上向下啦，你凡係畫咗條線啦，其實呢條線係咪已經將呢一個 coordinate plane 界開咗做2份啊？呢一個同呢一個。好啦，咁如果佢指向上邊，咩為之指向上邊啦？你見到呢個係咪向下嘅箭嘴嚟㗎？呢個向上，咁如果向上，我哋就叫做 upper， 而呢一個就係 lower。好啦，同樣呢條線，你畫個垂直嘅箭嘴，而家咪指向上邊啊？呢個咪 upper 咯，呢個一定係另外一邊一定係叫做 lower 㗎啦。好啦，如果我界咁樣界啦，即係譬如我呢一個，咁我明顯呢個係 upper， 呢個 lower 啦。咁但係有同學會問啦，如果打直一條線咧，咁啊冇 upper 定 lower 㗎啦，只不過講緊左同右，左同右。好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呢條線咁樣左同右，咁又可以代表緊啲咩咧？因為打直呢條線嘅 equation 叫做 x 等於4，咁就一邊個 x 係細過4，另外一邊個 x 係大過4啫，得唔得？咁啊冇分上下㗎啦，清唔清楚？係啦。咁所以啦，如果我而家知道啦，譬如呢條線咁樣，咁我哋點樣知道究竟邊一個部分係代表緊？嗱，記住呢條直線咧，只係講緊 equation 嘅 solution。你初中都有學啦，你畫完呢條線之後，你會寫等於㗎嘛？咁即係咩意思啊？所有呢條線上面嘅點都能夠滿足到呢條 equation 啫。咁但係呢一課學嘅嘢唔係講緊 equation， 係講緊 inequality。譬如啦，我有條 inequality 係咁樣嘅，咁我點樣表達翻邊一啲點係能夠滿足到佢咧？嗱，一定唔止一點啦。即係譬如啦，一條 equation， 譬如呢條 equation。你都見到有好多點能夠滿足到條 equation 啦，係咪？咁所以我用條實線或者虛線能夠表達到㗎啦，已經。咁但係 inequality 咧個範圍更加大。好啦，原來咧所謂嘅 upper half plane 同 lower half plane 咧就係代表緊兩條不同嘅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一條就係大個，另外一條咧就係代表緊細個。咁如果個 upper 咧係代表緊大個嘅假設啦。咁咧 lower 就係代表緊另外一條咯，一人一邊嘅啫。咁但係邊一條線先至啊？即係邊一個 plane 先至啱咧？咁咧我哋有個原則嘅，個原則我再重申一次。其中一個原則咧，你可以用 check point 去揾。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唔知 check point 係咩嚟啦，咁你可以用翻呢一個啦。個 rules 就係 method 3。記住呢個一定要係正 y， 一定係正 y。個 coefficient of y 一定要係正嘅，正嘅時候咧，如果係大過呢個符號係大過唔知你右手邊係咩，總之大過嘅話咧，呢個一定係 shake 嘅 upper half plane， 得唔得？好啦，如果呢個符號係細個，一定係 shake 個 lower half plane。咁所以啦，睇翻呢條數啦，呢個係大個啊嘛，咁所以咪 shake 咗呢部分咯。咁咧 shake 嘅意思即係話我表達緊呢條 inequality 嘅所有嘅 solution。係啦，喺呢個範圍裏邊，即係譬如啦，我喺呢個範圍裏邊，我揀1,3，你可以 check 下1,3滿唔滿足到。譬如啦，個 y 係3，右手邊咧-1加1 0咗喎，3係咪大過1啊？sorry， 3係咪大過0啊？係咯，咁所以呢個係滿足到嘅。其他喺呢個 plane 上面嘅點係咪都滿足到咧？咁我又睇下啦。譬如啦，我揾呢一點啦，呢個係20嚟嘅，20能唔夠滿足到呢條 inequality 啊？0。跟住-2加1，-1嚟嘅，0係大過1啦，都滿足到。咁所以咧，所有呢個 plane 你 shake 嘅，其實都能夠滿足到。咁所以啦，我點樣表達翻 inequality 嘅 solution 咧？我哋就係用個 shake 嘅方法 ，shake 個 upper 或者 lower。第二樣嘢就係記住包唔包等於，因為呢個係只係大過，唔係大過等於，咁所以就唔使 shake 啦。明唔明白呢度？你記呢個方法啦，好冇？係啦，咁但係有時頭先咪講咗有可能會負嘅，咁負嘅時候個原則就會啱啱 reverse 咗啦。所以你記住正 y 係啦，正 y upper， 即係如果係大個，正 y 如果係細個嘅話咧 lower 就係咁多啦。清楚呢度？好啦，清楚嘅話繼續做埋呢個啦。
好啦，同你一齊做落去啦，呢一個。咁望一望呢個啦，我哋睇其中一條線先。你可以唔睇另外一條線嘅，睇呢個先咯。係咪指咗 lower 啊？好啦，如果指咗個 lower half plane 啦，咁所以咧 y 係細個咯，因為呢個係正 y 嚟噶嘛。好啦，包唔包等於啊？唔包，因為虛線。好啦，又望下另外一條咯喎，另外一條咧呢一個嚟嘅。即係如果你望下呢一個咧，呢條係實線啦，指咗向上邊正 Y 喎。其實真係同頭先一樣啦。咁如果係正 Y，咁佢指咗向上邊，咁你真係 sorry 啊，2/1x 啦，再加3。咁但係包唔包等於咧？包嘅，因為實線。但係咧，而家佢 shake 咗兩個同一個部分啦。咁其實呢個已經係即係 solve 緊呢條 system of inequality 啦。好，跟住呢一個啦。好啦，呢個你又係啦，畫個箭嘴出嚟啦。因為而家 shape 咗個部分咧，根據呢一條線啦，其實你應該係畫呢兩個箭嘴嘅，係啦。咁我都照畫一次啦，呢一度。嗱，冇另外一條線喺度咧，你畫一個箭嘴夠㗎啦。好啦，跟住啦，另外嗰條線啦，呢一條線。好啦，而家咧指緊向下嘅。好啦，最後咧個 common vision 咧，其實得呢個部分嘅啫，呢一個部分。好啦，咁所以我哋睇翻啦，藍色箭嘴嗰個先。好啦，譬如呢個咧打直嘅線咧 equation 一定係 x 等於啦 vertical line。咁記住啦，佢只係分咗左右嘅啫。我想問啦，左邊應該係表達緊啲乜嘢啊 ？x 係細過-3，係啦 ，x 係細過-3啊。唔包等於啊，虛線。Dr. line， 咁你自己 remark 翻啦，因為好多時都唔記得咗 Dr. line 啦呢一度。好啦，跟住啦，紅色嗰個箭嘴咧都係指向下嘅。咁我指向下嘅話咧，咁我睇下呢一個啦。呢一個咧係 2x 加 y 正 y 啊嘛，正嘅喎，正係最 normal 嘅 case 啦。指向下即係細個，指向下即係細過3咯。但係包唔包等於啊？包啊，係啦，實線啊，通常都係唔記得呢啲㗎啦，小心啲。公開試咧通常出實線嘅，係因為要計好，即係計一啲嘢，咁所以通常出實線啦。咁你稍後會見到嘅。好，有冇問題呢一度？好，再做多一個 example 俾大家睇。咁今次咧就多啲線啦，3條，因為呢個 vision 咧包咗，俾3條線包住咗嘅。好啦，咁你望清楚啦，係3條線啊。咁所以啦，我哋如果畫箭嘴嘅話咧，第一條線啦，即係呢條斜線啦，佢而家咧係 shape 緊嘅部分就係根據佢啦。咁如果淨係呢條線就 shape 晒成個部分啦。咁但係 overlapping 嘅部分就係呢個。咁所以咧，我就係畫喺呢一度啦。好啦，另外一條線就係 horizontal line 呢一條向上嘅喎。咁我用呢個色啦，綠色啦，向上嘅。好啦，第三個啦，打直嘅虛線，咁佢咁樣嘅，向咗左邊嘅，得唔得？咁呢個範圍就由呢3條線包住啦。好啦，咁啊逐條線望啦。紅色線先，紅色線咧而家指咗向下啊嘛，係咪？好啦，呢個係咪正 Y 啊？係喎，咁所以咧最簡單啦，向下 lower half plane 細個，包唔包等於即時決定埋啦。實線包嘅，有冇問題？指住下邊正 Y， 呢個係正 ，coefficient of Y 係正嘅，就係最正常嘅 case 嚟嘅。記住一定係考慮正 Y 啦，如果唔係正 Y 係負嘅，個 root 就調轉咗㗎啦，調轉咗。好啦，跟住第二條線啦，綠色嗰條線啦，指向上喎。呢條線咧係 y 等於-1，但係指向上，咁即係所有以上嘅 y 都會係點啊？一係就大過-1，一係細過-1㗎啦。因為記住啦，向上向下啦，其實即係兩條 inequality 啦。咁所以啦 ，y 係點啊？大過-1，包唔包等於啊？包啦，因為實線。最後一條啦，黃色線嘴指咗向左邊，左邊咧呢條線係呢一個嚟嘅喎，
左邊一係就係大過2，一係就細過2，應該係大過2定細過2啊？大過2定細過2？係啦，細個包唔包等於？唔包啦。有冇問題？嗱，記住呢個符號唔好漏啊，會扣分㗎。因為講緊呢3條，即係講緊佢嘅 common solution 啊。咁所以如果你冇咗呢個符號，即係冇 and 呢個 meaning 啦，咁所以就唔知做緊咩㗎。好，得定唔得？得啊嘛。好，繼續落。好啦，俾少少時間大家做埋呢2條啊，自己做啊。再講一次啊，後邊有答案嘅，不過你未做之前唔好睇答案啊。咁你做完你可以對翻啦。Christy 做完5、6啊，唔係6、7啊，係。有啲同學咧話：咦，點解呢度得一條線冇咯喎？但係其實佢已經 shape 咗呢部分咯喎。咁即係話其實個 x、y axis 都係㗎，都係嗰條線，都係線嚟嘅，都係個 system of equality 嚟嘅，得唔得？咁但係我想問啦 ，y axis 嘅 equation 係咩啊？即係如果我有條直線係坐落喺呢個 y axis 上面，即係所有嘅 x 都係0咯。咁所以咧，記住呢條y axis 咧，其實嗰條 equation 咧就係 x 等於0，即係呢條。如果有條線喺度，咁其實已經有㗎啦，不過只不過佢冇話俾你睇啫嘛，用緊個y axis 啫嘛。好啦，跟住啦，咁即係話如果根據綠色線咧，佢係指緊向左邊嘅。好啦，如果有條紅色線啱啱咁啱坐落喺個 x axis 上邊，而家即係佢 shake 緊 upper 向緊上。咁但係我想問啦，呢條嘅 equation 係咩啊？個 x axis 所有嘅 y 都係0啊嘛，咁所以佢都有 equation 㗎，即係記住呢樣嘢啊 ，y 等於0咯。你諗下啦，呢條線上面嘅所有嘅 y 係咪都係0啊？咁咪就係 y 等於0咯。咁所以 x、y axis 都有 equation 嘅。好啦，而家指向上邊。好啦，最尾一條線咧就係呢個指向下邊。咁所以如果你畫翻寫翻個 system 咧，咁即係話咧，我睇翻 x、y axis 先啦。而家咧綠色線咧指向左邊，即係話嘅 x 咧係細過0咯。咁但係包唔包等於啦？其實呢度用緊個 x axis 即係已經包埋㗎啦，包埋。好啦，同樣啦，紅色線啦，向上喎，即係大過0咯，大過等於0咯。嗱，呢啲要小心啊，用緊個 x、y axis 㗎。好啦，最後一條線就簡單啲啦。咁咧 lower half plane，咁但係咧要小心嘅就係呢個係負喎，負喎。咁所以咧呢一個如果寫嘅時候咧就係2x啦減5y加10，跟住點啊？係大個定細個啊 ？lower half plane， 原則上 lower half plane 你 shape 咗㗎嘛？好啦，應該係大個定細個咧？大負喎。咁所以咧呢個係相反咗啦，大過啊，大過0。sorry， 包埋等於係啦，包埋等於。有個問題呢度 ，OK？ 好啦，跟住最後呢一題，咁咧最後呢一題就係又係3條線啦。好啦，咁我用紅色啦，呢條虛線，即係講緊呢一個。好啦，跟住呢條線啦係指向呢邊。好啦，呢條線嚟嘅，嗱，自己睇清楚，唔好寫錯咗啲線啊。呢個咧係指緊上邊嘅。
得唔得？呢3條線啦。好啦，逐條嚟啦。咁咧呢啲就簡單啲啦，相對應該。好啦，紅色線先，紅色線啦 ，lower half plane。指緊 lower half plane， 咁應該係，如果指緊 lower 應該就係細個啦。咁但係因為呢個係負 y 啊嘛，負2 y 啊嘛，咁所以大個係啦，唔包等於大過負5啦。呢一度得唔得？第一條啱嘅，係咪？好啦，第二條啦，橙色先啦。橙色咧係呢一條嚟㗎啦，真係唔好睇錯啲 equation 啊。咁啊，照寫咗先啦，照寫咗左邊先，又係負喎。咁咧 lower 嘅原本係 lower half plane 佢指咗嘅。咁但係由於呢個係負啦，咁所以咧個符號就變咗大個啦，大過22啦，都係虛線，唔包等於。好啦，最後一條啦，實線啦，實線啦呢一條，好彩啦，今次係正嘅，見到正係最簡單啦，指咗向上嘅，即係大個，咁但係包等於。寫完得唔得？啱唔啱晒？啱晒 OK， 希望大家明啦呢一度。得唔得啊？前邊得唔得？好難。好啦，嗱，講埋呢一種嘅題目啦。好啦，即係呢一度啦，喺呢一個圖裏邊啦，咁咧佢話個 shape division 咧 represent the solutions of system of inequality， 咁即係多過一條 inequality 啦。佢叫你做啲咩咧 ？Find all possible pairs of values of x and y，which satisfy the system of inequality。不過咧有個條件嘅。x、y 都係整數。嗱，我想提翻一次啊 ，x、y 唔係整數，只要喺個範圍裏邊咧，點數都係答案嚟嘅，所以唔好漏咗。咁所以題目咧一定要寫清楚，究竟 x、y 係咪整數？如果唔係整數咧，點數你都要寫埋落去。咁所以點解我哋用 shape 嘅方法咧 ？shape 嘅方法即係講埋包埋點數。好啦，咁所以咧而家叫你揾晒所有嘅 solution 出嚟。咁我點樣揾晒所有咧，或者點樣表達咧 ？Coordinates, order pairs。好啦，我哋望翻啦。由於 x、y 咧要喺呢個範圍裏邊，咁所以我哋會用點嘅方法去表達嘅。即係 shape 完之後啦，你可以點啦。咁譬如啦，喺呢個範圍裏邊咧 x、y 都係正數，即係整數。咁呢個係啦。我想問呢一個係咪啊？我拆走呢點，呢點係唔係㗎？好啦 ，x 咧係5嚟嘅 ，y 係3嚟嘅，得唔得啊？呢一點得唔得？5、3呢一點得唔得？唔知喎。咁但係啦，我頭先咪講咗咯。而家呢條 inequality 包唔包等於㗎？包唔包等於㗎？虛線嚟嘅喎，咁所以咧記住啦，坐落喺個 boundary 上邊 ，boundary 即係嗰個間，即係啱啱嗰條界線嗰度咧，呢個係唔包嘅，因為而家係用緊虛線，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唔包，咁所以記住啦，如果我要揾翻 x、y 係整數嘅話咧，呢個係好啦，仲有冇啦？呢啲都係嗱，我點晒先啦呢度。好啦，有啲同學會問啦，咁呢啲包唔包咧？放喺啲邊界上邊唔包，因為3條都係虛線啊，明唔明白？好啦，咁所以咧逐點你 mark 咗之後啦，咁你而家就可以答翻啦。譬如由下至上啦，咁我寫翻啦。譬如呢個由4、3啦，呢條第幾題？第8條，係啦，4、3啦。好啦，跟住上一層啦，咁咧就係4啦，4、5啦，好啦，逐層逐層嚟，咁你可以好有系統咁樣寫啦。跟住啦，3、4、3、5啦，跟住啦2、4、2、5啦。跟住1、5，跟住0、5啦。好啦，得唔得呢度？咁你中意好有系統咁寫，你可以打橫開始嘅，即係隨你咯，即係打橫開始咁樣寫落去。咁但係點咗先，點咗先會容易啲。好，跟住隔離一個。
隔離一個啦，咁呢啲有實線嘅喎，咁究竟邊一啲點係啱咧？如果 x、y 都係整數嘅話，咁咪先點咗先，再抹落去咯，即係再寫翻個 solution 啦。自己做啦，唔該。記住 x、y 而家係講緊整數，點數啦，就算喺呢條 straight line 上面係包等於咧，其實我哋都唔會要嘅。咁所以譬如呢啲啦，等多陣啊，清楚啦。好啦，咁呢個做完啦，好，做多一題俾大家睇。譬如呢一題，好啦，第一個 y 等即係 y 減一大過零啦，大過零，咁即係而家咧就係呢一條線。好啦，咁其實即係講緊 y 係大過一啫嘛，清唔清楚？好啦 ，y 大過一，咁即係話而家大過一係講緊 upper 嗰個啦，指向上啦。好啦，如果咧喺呢條線裏邊畫兩個箭嘴，點解會畫兩個箭嘴咧？因為呢條虛線咧，如果你畫多一條線落去，就俾佢 cut 開咗兩部分，咁所以兩邊我都畫，清唔清楚？咁你會清晰啲，係啦。好啦，跟住另外一條線啦，又係俾另外一條線 cut 開咗兩部分啦。咁所以根據呢個原則望住咯喎。嗱，如果你調翻轉嚟寫啦，呢個係 2y 正 2y 細過等於 x。如果你 make 個 y 係 subject， 即係擺左邊啦，咁即係你調翻轉嚟讀啫，只不過係有冇問題？即係個 2y 係細過等於 x 啊。好啦，如果呢個係細過啦，等於嘅話咧，即係個 lower half plane。lower 正 y 細個啊嘛 ，lower half plane， 咁所以啦，如果係 lower half plane， 根據條實線啦 ，lower half plane 畫兩個箭嘴，得唔得？有冇問題？好啦，又係啦，你望翻啦，而家呢度咧，呢兩條線咧分開咗做4個 region， 1、2、3、4，係咪只有呢個 region 兩個箭嘴包住啊？咁所以咧 shake 嘅部分咧，只有 shake 呢部分就可以啦，搞掂啦。shake 到就已經攞晒滿分㗎啦。箭嘴係輔助你睇清楚邊一個範圍係包晒呢兩組嘅箭嘴。有冇咩問題？有問題一陣再問啦。好，咁就試下做啊，自己12至到。做住落去先啦，12至到15咯。唉，15要自己畫線啊。一路做落去啦，咁嗰兩條你對翻答案啦，咁後邊有答案㗎啦呢度。咁但係畫線啊，跟住14、15咧係需要畫線嘅，係啦，真係同你頭先我 review exercise 嗰度咧要畫線一樣啦。咁所以啦，俾啲提議大家，咁呢條打橫，呢條就 y 等於3就打橫嘅線嚟嘅啫，冇乜特別 horizontal line。咁即係我要畫條線咧係 y 等於3，第14。好啦，咁但係第14另外一條線咧，咁你就要點樣啊？咁呢條線咧，你就要自己畫個 table 啦。記住自己揀3點。通常我哋頭先講咗啦，我哋會用 x、y intercept。好啦，當 x 等於0嘅時候，咁你咪計下咯。當 y 等於0，咁跟住再揀多點就得㗎。得唔得？咁一般我哋用2點 x、y intercept 畫咗條線，其實都假設係啱㗎啦。第3點只不過係 double check 嘅啫，再講一次 double check。咁樣試下做啦呢度。咁12，咁我估你做完啦12，咁你如果有揭去後邊啦，對答案就係呢個嚟嘅。係啦，跟住13啦，
知做唔做到啦？做唔到好出聲啊！呢一個嚟嘅。咁但係有啲同學話我都唔知邊條線打邊條線，冇俾到 equation 嚟嘅喎。咁我點判斷咧？嗱，第12咧就簡單得多啦，因為一個係細個唔包等於，咁即係話而家咧呢一個係虛線嚟咯，即係呢一個。好啦，另外一條線咧好明顯係實線啦。係啦，我都簡單講一講呢一度點做啦。咁由於呢個係正 Y 細個，咁即係 lower half plane 啦，冇乜特別。但係呢個係負 Y 細個，咁咧如果負嘅話咧，原本係 lower 嘅就會變咗個 upper 啦。咁所以咧，你會望翻咧，如果睇翻啦 lower half plane for 呢一條線嘅話咧 ，lower half plane 咁咪即係個箭嘴喺呢一度啦。另外一條就係 upper 嘅話。咁所以點解我會 shake 咗嗰部分嘅原因就係咁啦。嗱 equation 今次冇俾你嘅，你自己判斷翻啦。好啦，咁但係後邊嗰條又好似難啲喎，兩條都虛線。咁我點知邊條打邊條啊？點知啊？嗱，因為得兩條線啦，最簡單啦就揾佢嘅 xy intercept 咯。我就會揾第二條。好啦，當個 y 等於0嘅時候咧，你真係揾到個 x intercept。y 等於0 ，x intercept 即係8。好啦，跟住當我講緊呢一條啊，當個 x 等於0嘅時候咧，個 y 就係個 y intercept 啦 ，y intercept 都係8。咁即係邊條打邊條咧？其實你已經判斷到啦。呢一條 x 加 y 減8等於0。記住啊，講親條線嘅話咧，呢個係 equation 嚟嘅。咁另外一條就一定係呢一個啦，唔使計啦，呢一度。mark 翻落去先咯。好啦 ，mark 完落去之後啦，咁我哋睇翻啦 ，lower half plane 定 upper half plane 啦。第一條線先，負 y 呢個係負嚟嘅，細個原本係 lower， 但係變咗 upper 啦。記住呢樣嘢，因為呢個係負 y。好啦，跟住另外一個咧係正嚟嘅，正路啦 ，upper 咯，得唔得？兩個都係 upper half plane，咁所以咧 upper。呢條線，另外一條線都係 upper half plane，咁所以咧得呢個範圍咧係兩組嘅箭嘴包住，咁所以呢個就係答案啦。有冇唔清楚？係啦，判斷咗條線先，因為冇俾 equation 你，即係難少少啦呢度。咁但係通常一係就唔俾你，要你自己畫㗎啦，唔會畫咗條線落去叫你判斷嘅。好，有冇問題呢度？咁你 remark 翻啲 notes 啦，如果你有需要。咁一陣講翻書裏邊嘅邊部分，你可以睇翻啦。好啦，咁跟住後邊啦，14，我自己畫咗條線先啦，唔該。y 等於3，即係打橫一條 horizontal line 啦，啱啱講咗。畫完之後咧，記住唔係 inequality 係名啊 ，inequality 啦喺個 plane 上邊，你只係能夠 shake 嘅啫，係啦，呢個係一條直線，所以係 equation，唔好寫 y 大過3啊，條直線係冇表達到大過或者細過嘅。好啦，咁但係跟住嗰條線啦，又點樣咧？逐個濕咯，咁佢都話啦 ，using xy intercept 啊嘛，咁啊照濕啦，咁自己撳機又好，心算又好啦。x 等於0嘅時候冇咗啦，呢一個即係 y 等於負6啦。好啦，當個 y 等於0嘅時候啦 ，x 咧即係等於負2啦。咁啊，另外揾多一點就得㗎啦。啊係喎，感謝你啊，真係太好啦，你有留心，係啱啊啱啊，你嘅同學太好啦。好，唔該更正翻啊，虛線，係啦，所以記住用鉛筆，係啦，唔該晒，虛線。好啦，俾多點就隨意得㗎啦。咁
但係你話我好有把握嘅，咁其實喺公開試咧，你畫到即係畫到2點出嚟都 OK 嘅，係啦。咁但係要好肯定係啱啦，如果唔係嘥你時間啦。好啦，0-6啦，第一個0。但係又用XY intercept 嘅叫你 skills for drawing。嗱，因為咧佢出咗個範圍嘅，咁公開試都係嘅，佢個版面咧其實俾你可能限制咗，咁所以有時咧你未必用到淨係 XY 個 intercept 啦，咁但係其中一點我畫咗先啦，-20，-20即係呢一度呢一點啦，咁所以咧有可能咧你要用另外一啲點去協助你啦，譬如呢一個係-1咁先算啦。即係假設啦。好啦，如果 x 係-1嘅時候咧 ，y 就會係-3啦。咁啦，呢點你都仲畫到嘅，係啦。咁但係有可能咧，呢啲點咧已經勾咗個範圍啊。譬如啦，0-6畫唔畫到啦？0-6都畫到。哇 ，sorry 啊，0-6冇啦。呢一個2、3。係啦，後邊冇啦，咁所以畫唔到落去，咁所以你可能借助另外一啲點啦，-1、-3啦，譬如呢度啦，-1、-3。咁你再跟住揾多點啦，譬如1啦，呢一個係1嘅話咧 ，x 係1，你揾唔到啦。咁譬如呢一個係3啦。sorry 啊，33唔係33。呢個係-3嘅時候咧，呢個就係-1啦。sorry， 寫乜嘢？呢個係1嘅時候啦，譬如啦。咁你照樣揾啦，咁你睇下揾唔揾到啦。1、1、3。咁咧基本上咧，你2點咧。其實都 fix 到嗰條線嘅，咁我再講一次啦。第3條線，第3點咧，幫你 confirm 翻呢條咪直線嚟啫。好啦，我照畫啦嚇呢度。好啦，咁啊畫咗落去啦，咁你 label 翻去啦。咁呢條實線啦，今次。好啦，同樣啦，都係判斷翻啦 ，upper half plane 定 lower half plane 啦。好啦，第一個咧就係大過3啦，咁所以向上啦。即係呢一個。跟住啦，嗰個係正 Y 啦，你見到正 Y 啦係大過，咁呢個正嚟嘅。大過等於啦，咁即係 upper half plane 啦。upper half plane 咧，根據呢條線啦 ，upper 就係呢一度。咁所以邊一個部分先係啊？就係呢個部分啦。兩個面，即係兩組嘅箭嘴啦。咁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多數都係用 XY intercept 嘅，但係萬一咧，如果勾咗個 range 咧，咁你可能要揀嗰啲點啦。得唔得？咁我做多一條俾大家睇，15、15、16、17啦，我哋做17，因為多個已經3條線啦，17。嗱冇做嗰啲咧，上堂冇做嗰啲，唔該你翻屋企當功課咁做咗佢啊。係啦，好啦，呢一題，我先畫咗線先，咁第一條線最容易畫啦，即係第3嗰條 y 等於-4，咁但係虛線啦，記住。y 等於-4即係 horizontal line 啦。記住唔係寫 inequality， 係寫 equation 啊。好啦，跟住另外嗰兩條線啦，咁譬如呢一條啦，咁你可以畫個 table 出嚟啦。個 table 咧唔計分㗎，咁但係你必須要有3點啦。咁呢個 rough 得㗎啦。係啦，揾3點。咁但係頭先都建議啦 ，XY intercept。
用 xy intercept。咁你試揾咗先啦，佢畫唔到先算啦，係啦。咁另外一條線啦 ，x 等於 y，sorry，x 減 y 等於負一啦，又係揾3點啦。我自己計一計啦。x 等於0，咁即係 y 等於0啦，呢一個即係一定經過0啦，呢一個。咁所以咧呢次咧，今次你要揾多2點出嚟啦。譬如啦，個 y 我建議揀個 x 啦，譬如 x 係1嘅時候啦，呢個係-2啦。咁睇下畫唔畫到啦，當然。好啦，譬如而家我揀 y 啦，譬如 y 係4啦，-4啦。好啦，呢個係2啦。即係你自己要諗下啲點啦，盡量都係整數啦，呢一度。好啦，另外一個啦，另外一條線咧，個 x 係0嘅時候咧 ，y 就會係正1啦。y 係0嘅時候啦，呢個係負1啦。咁呢兩個咧 x、y intercept 係揾到就最容易嘅，係啦。咁跟住你自己揾多1點啦。譬如啦 ，y 係-2啦，你可以用，或者 x 係-2都得嘅。x 係-2啦，試下。x 係-2嘅時候咧 ，y 係幾多啊 ？y 係-1啦。咁其實 confirm 翻第3點係咪喺直線上面嘅啫？好啦，咁啊逐點畫啦。好啦，第一個咧，第一條線先呢一個0啦。跟住1-2，跟住啦2-4都畫到嘅，係啦。咁你睇下可唔可以一條線穿過晒佢哋啦？係啦，呢一度。咁另外啦，嗰條線啦就係0-1啦，等多陣啦，俾多少少時間0-1。跟住啦-10，-1喺度啦，畫唔到啊。咁你畫完之後咧，咁跟住就揾翻個 upper half plane、lower half plane 啦。OK， 咁啊冇時間啦，咁啊自己翻屋企做。咁今日要做嘅嘢咧，第3份 worksheet 咧，聽日先排，後日先排，咁就。冇嘅話啦，你冇翻嘅話，唔該你自己上網 download 翻啦，係啦，咁所以就唔該做到去第19題，sorry 做到20啦，係啦。DSE Corner 咧翻嚟會講